大家好，我係澳姐。留港消費，你哋會唔會聽啊？我就一定唔會聽啦。我啱啱呢就有個經歷呢，真係好差，一定要同大家分享。我喺荃灣嗰度呢，就喺間鋪貼嗰度想買條褲啦。咁嗰間鋪貼呢，就開咗好耐噶啦。我平時都會行下嘅，不過行多過買啦。咁我每次呢，我都係愛 display 嗰件。咁好咯，今次入去呢，有少少唔同，就係貼咗好多牌啊！唔好偷嘢啊！好多 CCTV 及住你噶。咁我相信呢間鋪頭呢，都成日俾人偷嘢啦。咁我揀完一條褲啦，咁我同 sales 講嗱，我要呢條得啦，唔該。跟住個 sales 呢，就行翻去我嗰個位置嗰度嗱，我揀咗一條係綠色褲啦，佢就攞另外一條綠色褲俾我，都係 display 嚟嘅。咁佢拆開嚟啦，包俾我，我就同佢講我依條喎，跟住話佢就答我有咩分別啊？都係掛喺度啦，都值噶啦。嗱，佢啲態度係唔好噶，我都係刻意去即係都模仿唔到佢，因為我唔係 sales。咁我同佢講啦，我話冇分別嘅，我唔會攞依條啦。咁開始都大聲噶啦，咁佢就答翻我啦。咦，咁你攞嚟啦？嗱，依個我學到佢。咦，你攞嚟啦？哇，跟住我就真係嚟料咯。我唔愛啊，留翻嚟煲醋咯。跟住我老公咧又出聲，佢都喺度，佢已經攞咗5萬蚊諗住俾錢。佢話你點做生意噶？係咪唔做生意噶？跟住我哋兩個就走啦。所以對於我哋呢啲咁嘅經驗咧，就真係好唔好？你唔好話個價值係50蚊一條褲，你就算買5蚊嘢嘅，都唔係咁樣對啲客係嘛？你如果你 display 嗰啲係唔賣嘅，你寫明咪得咯。咁我都可以理解嘅，因為呢啲5萬蚊嗰啲咁嘅即係鋪貼咧，佢通常咧都係大落採購翻嚟噶嘛。咁佢 display 嗰件肯定係最靚噶啦。跟住因為佢又要燙過啊嘛，佢通常咧你攞咗俾佢咧，佢就會喺裏邊咧攞個嗰啲有嗰啲透明膠袋包住嘅，就俾嗰件你嘅拆開嚟。咁我依啲尤其是依啲每件都好參差噶嘛，咁我 check 咗依件，我覺得 OK，咁咪買咯。咁你真係下次依間鋪頭應該寫明咧 display 係唔賣，即係我完全唔會接受咧，送俾我都唔要啦。即係何況我仲要入去消費，你喺香港啫，啲人咧真係好奇怪嗱，佢都好大反應噶，之後個反應係佢都 O 晒嘴啊，點解我哋係居然唔愛啊？因為佢以前咧啲香港人咧普遍都啞忍，即係好似是但啦，算啦，咁你俾嗰件我啦，即係好多人都好即係友善噶嘛。我而家係唔會接受噶啦，即係你去嗰啲茶餐廳之前不嬲都係分配位置，你坐嗰度，你坐嗰度，依度嗰度，哇！你咁多空位唔俾人坐，係要人哋打對面坐，咁咪唔食咯？你係咪一定要食嗰間茶餐廳先？即係咪香港人點解要自己咁委屈自己咧？咁有得揀嘅，梗係揀好啲啦。咁你哋成日都話深圳嗰啲，你去嗰啲港人區一定係你嗰啲高檔啲啦，你去消費得起啊嘛。咁冇問題噶，去人哋啲高檔區好過我喺香港去貧民區啊，係咪先？你而家冇講話呢啲咁嘅鋪頭啦，我喺元朗嗰啲菜檔啊，嗰啲菜檔嗰啲阿姐啊，日日都嚼啲阿婆啊，佢都想嚼我噶，你嚼我咪唔買咯。但係嗰啲阿婆真係好慘，嗰日我就見到個阿婆，我唔知道阿婆得罪咗個阿姐咩事，我2斤菜心啊，12蚊。跟住咧，佢一路揦咧，已經掘住個阿婆啦。跟住阿婆抄咗一張100蚊俾佢。咁攞咗個菜啦，咁個阿姐找錢俾佢啦，跟住個阿婆咧又俾多5蚊佢，依度打散佢啦咁，跟住佢就話：你一係俾個2蚊我，你冇喺度撩完我收錢，等間找錯錢。總之咧，佢好惡㗎，真係好惡㗎。對於一個好老嘅阿婆嚟講，嗰個都係阿禪啦，都係嗰啲阿禪嗰啲阿姐啦。你使唔使用啲咁嘅態度啊？咁我唯有係瞪大隻眼望住佢咯，因為我跟住都要買啊嘛。咁我又唔可以幫個阿婆出氣，個阿婆又唔可以，又唔話得唔愛啦，俾咗錢。如果我就唔愛，去第二間買啦，貴啲都算啦。你唔係咁樣去
真係委屈自己咯。咁好啦，咁講咗兩單咁唔好嘅經歷啦。啱啱我去完深圳啦，我就發生兩單嘅經歷喎，真係同呢度咧好大對比。我去小陽山煎嗰度食啦，嗰啲鍋貼啦，咁好耐冇去食噶啦，即係耐唔時咧會有啲新嘢啦，咁去食啦。你去嗰啲咧山煎包咧，裏邊有好多湯汁噶嘛。咁咧我第一次食嗰陣時我都瀨嘢，咁有個咧即係外省啲嘅人咧去食，咁哇真係出晒煙噶，同我哋同事咧都每人收到一碟，咁即係個侍應已經講好燙噶，小心啊！哇嗰個人咧就照一咬咧就飛咗啲汁咧向佢塊面嗰度，哇咁佢真係好痛啦，睇住佢即刻廁所喺邊啊咁樣，咁我去咗廁所嗰度處理啦。咁我都曾經試過，不過冇佢咁犀利啊！真係成泡水咧灑落去塊面嗰度。咁跟住翻到嚟咧，啲店員你知唔知點啊？點啊？有冇事啊？係咪燙傷？我有燙傷膏喎。俾你搽啊，同埋要唔要敷冰啊？連續3個店員做唔同嘅嘢。咁我哋咧，我就已經眼都突埋噶啦。哇！你辣親係你自己事喎，事前拎過嚟俾你已經小心燙喎，小心食好熱啊，啱啱做起咁樣。佢辣親就真係抵佢死啦！我嗰陣時個心態就係，哇唔使做咁多太 over 啦。如果係港人嘅，佢就得寸進尺啊，叫你免單噶咯喎。即係收尾嗰個外省男人都話，唉冇事啦，即係。但係佢真係處理咗好耐，係真係好痛。我都見到佢成笪塊面紅晒。你話幾誇張啊？香港理得你死啦！快啲食完走啦，唔好喺度 hold 住張台啦。咁跟住咧，另外咧，我就喺個皇庭廣場嗰度啦。咁我老公去買嗰啲茶飲喎，咁咪等噶嘛。咁我話腳痛啦，有冇揾笪地方坐？咁我個地方咧，就人哋餐廳嚟嘅，你知大陸好多凳咧都隨便坐，我而家都成日坐。咁我行入去即係坐啦，佢係類似一行位咁樣嘅。咁咧佢係食omakase嗰啲嘅。咁佢個女嗰個侍應生啦，就同我講：你攞咗號未啊？咁我就話未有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就即刻，唉死啊！俾人趕走啊，即係嗰種啊。佢唔係，佢就笑一笑啦，即係冇特別講其他嘢啦。跟住佢幫我開個風機吹住我，因為佢驚我熱。我就真係，哇！真係受寵若驚喎。即係我冇諗過，我仲想死啊！俾人鬧，我仲諗住即刻起身添啊！即係唔好坐住人哋個位啊！因為佢食嗰啲omakase咧，就係要攞號噶嘛，即係叫號就入去。咁你正常坐人哋嗰啲位咧，真係食嘢先去坐嘅。佢跟住幫開個風機俾我，驚我熱得滯。你話死唔死啊？你真係香港同即係大陸嗰啲地區咧，咁我而家都係去深圳多啦。真係好大分別啊！我唔係要人哋去真係當你皇帝咁樣你去消費，但係你基本你都當人哋係一個人啦。我已經買嘢，你諗下啦，大家疫情嗰時喺街市，俾街市嗰啲人搶掠咗幾多錢？聽日冇呢啲菜啊，嗰日冇呢啲菜，哇！嗰時真係用咗好多錢，我就係知道咧，唔開關就冇嗰啲菜。你基本上喺大陸真係好平好賤，佢最好嗰啲嘢真係落晒嚟俾我哋香港。你喺上邊嗰啲寫住咧，供港食材全部都貴啲噶，真係俾最好嘅嘢我哋香港。但係你香港咧買到最貴，我喺上邊買嗰啲最貴嗰啲嘢都唔及香港買到咁嘅價錢。你話做街市嗰個個都幾笪樓啊！提提大家 Channel 65已經開通咗頻道會員功能，每個月10蚊，你就可以擁有 Channel 65會員專屬徽章同埋4款炎明熹 emoji，歡迎大家加入 Channel 65成為會員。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